樂豆腐，我最近咧發現咗一個新嘅食譜，係非常之啱減脂嘅人士。跟住我整咗，哇！味蕾爆炸，真正嘅味蕾爆炸。嚟到恨嫁旅團，今日好開心，終於可以揸我最中意嘅古董車。冇錯，同埋呢架車我係未揸過㗎，我未揸過，我都冇辦法揸啦。但係因為本身咧，我對呢一架 brand 嘅車咧，我有少少偏見嘅。我細個唔知點解已經唔中意 Mini Cooper，我覺得佢懶 Q。但係咧，我見到呢個懷舊版咧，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好 Q。係啊，真係好 Q 同埋真係好靚啊！我之前咧上網咧睇啲人講呢架車咧，咁佢哋有啲片咧就係講話佢哋嗰陣愛嚟賽車啊嘛，佢又同埋啲4、5千 CC 嗰啲喺度賽咧，見到佢咧即係啲大車，即係啲好型嘅車，跟住佢又帶嚟咁咯。咁同埋佢永遠咧都係嗰啲好跌啊，又甩啊，又甩與唔甩之間喺度跌跌撞撞，就好 Q 咁樣咯。可愛啊！車主咧，阿 Paul 哥咧，即係好俾心機地。佢話佢買翻嚟嗰陣時，好似係6、7萬蚊，改咗成20萬嘅，好似有以上喎，好似話20幾萬。咁呢一架咧就係99年嘅 Rover Mini Cooper 1.3i 嘅，係啦。佢其實就係呢個中古款嘅末代車嚟嘅。都係買少見少，其實佢50、60年代嘅時候已經興㗎啦，因為真係佢成個造型真係好可愛，我勁中意呢個倒後鏡喺呢度。同埋我覺得佢最勁一樣嘢係咧，我諗咧去到而家為止咧，都冇一架車係變咗一個潮流啊！即係你諗下嗰陣時，咪話明星又有錢又好，冇錢又好，個個都覺得一定要有一架擺喺度嘅。即係如果買車買到好似潮流咁，係好勁咯！好犀利啊！你睇下佢幾可愛，同埋咧，佢個同好細隻。係啊，佢話呢個拎咧係喺英國訂製嘅10寸拎，好得10寸拎啊！喂，大佬勁過癮啊！你見唔見呢個16啊？呢架車咧，我最欣賞係咩咧？最欣賞阿車主咧，阿 Paul 哥咧愛妻嘅，係因為佢太太係16號生日嘅，所以咧佢要特登貼咗呢個16，嗱車頭又有呢個16。重點係 Paul 哥叫我一定要講啊！即係呢個先係重點啊嘛！我話你一定要講啊咁樣啊！呢啲男人好男人，恭喜阿嫂揾到個好男人，又有品味，係咯，同埋個人夠慷慨啊嘛，又肯借車俾我哋揸。已經借咗好多架。但係今日咧，我聽冤枉阿姐同我講話，即係阿 Paul 哥交代我小心啲揸。即係好錫，佢話好錫呢架車，即係佢真係好中意呢架車。應該係代表住老婆啊。係，咁我會小心。同埋我頭先偷聽到嘉怡問阿 Paul 哥有啲咩改咗，跟住就喺度數下，其實咧換得嘅都換咗，係得個老婆冇換嘅咋。好 sweet 啊，好 sweet 啊！好，我哋即刻喂試下先啊嚇，搞笑啊！你睇下，超靚啊！多謝 Paul 哥，點揸嘅咧？張凳咁窄，10分窄，哇夾住嘅喎，真係。不過 handbrake 好靚喎，佢個 handbrake 咁靚嘅。我知啊，哇呢個都好靚喎。係啊，所有嘢都好靚啊。頭先阿 Paul 哥有交代落咧，呢一本咧就係呢個 mini 嘅零件天書啊。係啊。咁所以佢咧就改呢架車嘅時候咧，就係喺呢度揭啊，換啲咩好咧，換啲咩好咧，即係咩都有。咁我就喺呢度講，哇好得意啊喂！聽下呢個閂門聲。實正，好中意呢啲聲。哇，好靚啊！呢本天書好好睇喎，我想講。哇，好多嘢睇咯。係啊，連張地氈都好鬼靚。真係乜都有喎。係啊，哇！我中意呢張格仔地氈，好靚喎。喂，同埋佢又係換咗音響啊。係啊，咁佢換咗電子嘅 engine start。哇，有啲料到喎。因為佢換咗朝中尾喉㗎。成條換晒，你聽下個聲。呢個係佢幫你整咗個倒後鏡喎，因為嗰個可能太難睇啊。側鏡。兩塊側鏡嚟㗎。好得意啊！喂，好搞笑啊！佢個側鏡喺呢度喎。佢好似係唔係風油軚嚟㗎嘛？呢架軚嘅。哇，好靚啊！
好，我哋而家係啦，起行，好好笑啊呢個，呢個好好笑啊嘅波棍，耶，夠力嘅，哎呀我中意啊，我中意呢種啊，好得意啊你，哇夠力，好似好辛苦咁喎，但係你揸得，好好笑啊！呢個好可愛啊呢架車真係，我本身咧個膊頭都唔闊啦，係，但係咧都真係啱啱好，可唔可以做腳車咧？因為如果你中意練下大隻咁，我覺得 OK 嘅。我覺得好似自己喺嗰啲卡通片入邊嗰啲人咁啊，好得意你睇下我而家坐車個 pose， 我又唔識教佢張凳喎，因為唐太咧我有啲遠啊，咁但係腳位又啱喎，咁變咗我好似啲學生咁，而家係離開咗個挨住，同埋咧我係會入波摸到你㗎。太近啦啲嘢。佢係1999年啊，係咪？係啊，99年嘅叔叔，好貼地啊，即係貼嗰啲跑車啊。可能佢因為佢換得多嘢啊，啲所有嘢都好似好實淨咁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咧，佢改得好靚，佢呢度全部啲嘢咧襯晒色啊，全部啲 detail 係好靚啊。即係呢啲車咧，一定唔會係日日揸咯，間唔時出嚟放假。係啊，想拎佢出去放下風。係呢啲車一定係好多人望咯。咁你中唔中意老爺車咧？我都中意㗎。你會揀，如果你要買，你會揀新車定老爺車咧？其實好視乎你係第幾架車咯。即係譬如如果你本身已經有架，咁但係你如果完全冇車，你買架老爺車又會，你要預佢有一日突然間，哎呀我趕住出門口，但係我都唔得啊！佢突然間跪低咗，即係嗰啲咯。同埋夏天可能會突然間，哎呀唔得啊！佢今日壞咗冷氣啊！始終都係個保養就煩啲咯。係啊，咁但係老爺車會有一種味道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迎住覺得佢好 Q 啦，即係佢好似有啲思想。但係咧，雖然佢好細架啦，但係我好 appreciate 咧，佢個 headroom 好多啊。雖然我哋唔係特別高啦，可能之前有時坐啲細架嗰啲車好易頂頭啊嘛。都真係要向當時嗰個設計師致敬咯。即係佢發明呢架車係可以坐4個人嘅喎。我好似睇到話佢係將個 engine 改咗打環擺咯，佢將所有嘅嘢可以收納晒，即係喺個車頭度。啲人成日都話呢架車係好好彎噶嘛。哦，有機會可唔可以試下？我好想試下。好蹬啊！蹬到隔夜餸都嘔翻出嚟啊！好中意啊！喂，喺邊架車會攞到個咁嘅感覺啊？無啦啦！但係嗰個感覺好正啊，即係好原始啊，真係。頭先我咪話睇到啲片咧，賽呢啲車咧好得意咧，就係因為佢哋好細架啊嘛，咁佢哋入彎咧有時候甩咧，你見到係甩甩地嘅，係啊，飛飛地佢哋又拉翻正咧，有啲又鏟咗上個膊啊，又跌翻落嚟啊，你覺得佢哋好得意咯，好搞笑啊！好搞笑啊佢！喂 ，OK 嘅喎，喂，有啲力水喎，係喎，即係唔似係好似係60幾匹咁樣噶嘛，咁但係又冇乜，有啲力水係咯，唔係佢一啲都唔辛苦喎，即係個速度感又幾好喎，你覺唔覺得啊？係咪因為佢低咧？可能係，同埋完全感受到個路面感啊！係啊，好可愛。會睇到佢 backfire 啊！真係好玩喎！喂，好玩喎，真係真心有彎㗎喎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好玩喎架嘢！即係佢咧嗰個路面感覺好強啊，同埋咧佢會令到你有少少覺得甩甩地，又唔係好甩，甩地又唔係好甩咁樣嗰啲嘅感覺咯。穩但有壓唔喐，有啲曳曳。佢話佢呢條避震係即係都係可調校式嗰啲避震咯。喂，嗰個速度感好得意啊，我覺得。但係我明點解
去過。但係你諗下而家，因為佢好大年紀啦，咁你想象下喺嗰個年代嘅時候，啲人新車咧，即係真係揸佢去賽車嘅時候，係真係會幾開心喎，好似揸卡仔咁咯。係啊，我好有呢個感覺。拖下波先，係拖唔到嘅，因為嗰個腳位我係拖唔到嘅。佢呢張凳都係80年代嗰啲，勁靚，勁好靚好靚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揸到一架咁好性能。咁你個人係高科技人定係中意古老嘢㗎？我又唔覺得自己係高科技人咯，我會中意睇書咯，我中意睇實體嘢咯，同埋劇本我都係中意睇，係啊。我都中意睇下嗰邊。好得意啊！真係要多謝波哥啊，借呢架車俾我哋。好得意啊！佢仲要改得咁靚，佢仲要咁錫佢，都借俾我哋玩。同埋呢本嘢咧，頭先 hit 咗兩版之後，發現好停唔到啊！好好睇啊！因為佢好多我哋都唔知係咩嚟嘅嘢啊嘛。同埋佢好靚咯啲嘢，係咁樣嘅。睇下仲有冇？睇下大家仲買唔買到啦？係啊，我揀個哦，跟住譬如呢度全版咧都係啲手柄，即係開門嗰啲手柄，好靚啊！你可以任揀咯。哇，佢波棍個袋好靚啊！呢個格仔超靚，隔離嗰個。哇，好靚喎佢喎！袋超級靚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憎唔憎嗰啲人咧？突然間好 sharp 咁樣。超憎，同埋咧，我超憎啲人咧，你一打燈上 cut 線咧，後面啲人加油，好冇禮貌咁咯，我感好覺。得香港先係咁嘅啫，驚死你快過去咁樣。哇，正有位㗎！如果嚟緊咧有自動駕駛嘅車買，你會唔會考慮咧？間唔中有都幾爽㗎，我覺得。即係當我好攰想翻屋企，或者我飲醉咗酒，佢幫我揸翻返去。係嘅，幾好嘅，不過睇下你信唔信得過去咯。咁就實信得過嘅，因為普遍嘅情況都係想自己揸先㗎啦。啊係喎，咁我想知啦。咁如果我飲醉咗酒，我揸醉駕，係啊，你坐乘客位咯。佢車我翻去，我諗呢啲都遲早嘅事嚟㗎咯。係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呢間老去茶室，我其實嚟過㗎。佢啲茶咧，你嚟過㗎啦已經，因為我以前都好中意嚟大圍嘅。哦。咁跟住佢就係咧有一啲調，即係嗰啲茶好好飲，但係我就冇食過嘢嘅，所以我都好期待。但係嘉怡有喜事宣佈喎，生咗件喎，本人生咗一件啦，終於都我收養咗隻貓貓喎，隻貓貓而家康復中啊！我可以俾大家睇㗎。但係而家佢唔係咁嘅樣啊，因為咧佢成身都係嗰啲叫做金錢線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咩叫金錢線咧？但係生喺貓嗰度佢又唔係話好痕啊，好拗啊，但係咧一傳咗俾人咧就好大鑊啦，傳咗俾人同埋狗都大鑊㗎，好似話，同埋隻耳仔入邊係全部都係虱咯。咁啊而家治療中，佢而家係變咗短毛貓啦，佢叫做好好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好。我以前有養兩隻貓㗎嘛，跟住嗰兩隻貓走咗之後都好多年冇養啦，跟住就突然之間佢就翻嚟啦，就俘虜晒我哋一家啦。嘉怡嘅嘢飲到啦，咁其實呢度咧係專做茶嘅，佢嘅茶係幾出名嘅。咁我見通常啲人都係嗌茶 latte 嘅，你要唔要呷一啖？唔要你先，呷一啖，咁樣叫呷一啖。哦，哇，好好飲喎！係咩？咁我呷一啖啦。你呷一啖啊！好好飲喎！嚟緊咧，我哋收到 order 咧，就真係會落實搞一個恨嫁嘅見面會。耶！SMD， 你仲諗緊用咩形式，所以可以大家留言講下想點樣。係咯，咁但係我哋恨嫁都應該要關車事噶嘛，係咪？可以個餐台上面擺啲模型車都得嘅。喂，咁我哋可以咧問下大家，即係想咩形式搞咯？咁你就要即係我哋要諗一諗咯。我快啲試下，好好食啊！但係咧，佢唔係擔擔麵嘅味嚟㗎，佢係咧一個番茄肉碎撈麵，然後好椒麻，擺落好藤椒，好正。但係佢真係唔係大家 expect 嘅擔擔麵味咯，
哇，好味喎，好食啊！好味喎呢個。等我試下個雞先，呢個係茶分雞，呢度係飲茶噶嘛，梗係要試下佢茶類嘅食品啦。咁我就配咗呢個櫻花蝦葱油撈麵，你睇下佢好似幾好食咁，好香個葱油喎，可以。哇！呢幾集真係食親都好食嚟㗎。係啊。佢另外咧，佢呢個係你係跟咗呢個葱油麵，佢另外一個就可以跟個菜飯試下。我想試下個菜飯。我又真係睇唔出佢呢間嘢咁細間，但係整咗咁多嘢出嚟嘅喎。哇！好勁啊！嗰個花雕味。哇！好味啊！哇！完全咧令我諗起咧，我哋 A.E. 嗰集咧有個蛋裏邊咧有個蟹肉泡沫咧，就係嗰個味啊！嗰個花雕嗰個蛋白嗰個味超香，我覺得好食過茶分雞。老實講，係啊，反而啊，好啊，到我試呢個，呢個都係米型粉喎，番茄味滷水豆腐。好食，唔係啊，好新鮮啊！我覺得個感覺，即係咪食到農場嘅味道啊？好味啊，真係好味啊！但係佢都係西式嘅 feel 喎。哇！呢個哇驚為天人。頭先我以為嗰個葱油麵已經好好食。哇！你可唔可以試下飲呢個茶？你同我飲呢個茶，好好飲啊個茶，好香啊！佢有個回甘㗎後面。係喎，頭先咧講開咧，我哋其中有個攝影師咧，盧仔咧，我記得啦，唔知點講啊。因為啱啱喺度講，我話因為我有啲凍，跟住我就着翻我而家件恤衫，我就話會唔會好似男人？咁佢哋就話唔會啊，好似嗰啲男朋友借俾你着恤衫咁咯，咁樣。跟住佢就話，啲底褲都係照咁借㗎啦。我就一頭霧水，邊個女仔會借男朋友條底褲嚟着嘅咧？即係咁大個女諗都未諗過，即係唔係未試過，係諗都未諗過。即係佢嗰個位又有啲嘢突出嚟，又唔啱着。可能佢唔突啫。可能盧仔嗰條比較貼身嗰個位，都啱女性。好啦，暴走啊，肯家女團。好在佢擺我哋喺上面啫，如果唔係下面嚇走晒啲客。頭先嗰個豆腐都幾好食嗰個。比起個豆腐，我最近咧發現咗一個新嘅食譜，係非常之啱減脂嘅人士。跟住我整咗，味蕾爆炸，真正嘅味蕾爆炸。咁我就買咗個，其實不過普通嗰啲百福嗰啲滑豆腐都 OK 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將嗰啲豆腐掉晒落個攪拌機度啦，加1匙羹嘅味噌，跟住之後咧就打。咁譬如我而家想食擔麵口味，我就可以加啲豆瓣醬啦、豉油啦、少少醋啦。呢個係已經 separate 咗一個醬，然後你嗰個肉碎做好咗就擺落個烏冬上面，跟住倒嗰個醬落去，一流超好食。同埋咧呢個醬咧係幾百搭嘅，我有試過咧將呢個醬咧擺落西麵度咧，係咪嗰邊？西式嘅麵咧，西麵，即係嗰個你意思嗰個醬就係豆腐加味噌啫，即係打爛佢啫，其餘你整咩都得嘅，都可以用嗰個，即係你可以菇麵啊，乜麵都淋嗰個豆腐上去。跟住佢就會有一個好香嘅 creamy 嘅 sauce 嘅味咯。我可以一個人車3碗，但係你又冇乜負擔。你平時食嗰啲 creamy 嗰啲 sauce 好肥噶嘛，豆腐好多 protein 噶嘛。咁同埋但係你日日咁樣咬嚿豆腐，你都會食到悶啦。即係咁百福嗰啲軟豆腐花乜都得，但我自己就覺得滑嗰啲。比例咧，我擺咗一盒咁大盒。跟住1匙羹味噌 ，OK，好多資訊啊！係啊，突然間又有翻啲營養啦。講完底褲，係啊，頭先咧講翻架車啊，頭先咧係幾快黐線！我想講，我覺得要睇呢個 channel 嘅人應該要有 ADHD 先 handle 到。因為車咧頭先咧我哋都有講啦，我哋其實又去咗坡哥度還車啦，咁我哋又喺度睇咗佢好多其他車啦。咁跟住佢話而家咧其實 Mini Cooper 咧又成為翻，即係雖然都一路都興啊，但係而家有好多人都會再出翻嚟中意 Mini Cooper 啦買啦。跟住佢又解釋話點解啲人咁中意用？因為 Mini Cooper 咧係佢話每一日你都有嘢改嘅。係。咁佢就話譬如呢度我想改呢個，跟住之後我就去個網度撳呢個又幾靚，又唔係好貴，幾蚊啫喎，咁咪又一齊買咯。跟住買下本身你淨係想換呢個咧，就變咗成張台。梗係幾百磅啦，就變咗。咁我哋頭先嗰架車嗰個水撥咧，佢話嗰個水撥其實都係幾嚿水嘅啫嘛。
但係不過中間咧就係多咗一條橫嘅嗰一條嘢撐住嗰個水撥咧，嗰條係1800蚊。我話點解啲人成日都話 Mini Cooper 易壞咧？其實最重要係嗰個風扇，係啊，佢嗰個散熱熱嘅問題。佢哋而家話最簡單就係換咗個鋁嘅水箱啦。咁啊嗰兩把歡扇就換多啲啦，係啊，換翻多啲葉嘅電子風扇。我頭先喺佢鋪頭度已經訂咗一架啦。冇啊！我頭先喺鋪頭見到有一架都好靚仔嘅。咁我哋都問佢啊，咁大概呢一架嗰架都好似99年嘅，整晒而家呢個樣係幾多錢？佢話好似17、18萬咯，同埋佢係真係好好力咯，即係你係 feel 到佢係好有力咯。係。咁啊，佢話有啲人就直情將佢改咗5個波箱嘅，因為而家我哋4個波箱。阿 Paul 哥咧話佢架車咧嗰個頂啊，係自動修復嘅。黐嗰啲貼紙嚟㗎，佢咧如果你刮花咗、整花咗咧，攞出去曬一曬太陽，好正啊！好正，好正。喂，不如我哋揾集咧講下，叫佢黐下貼紙啊！佢話佢識得有好多人拉花啊、黐貼紙，我哋不如揾集講下黐貼紙，好嘛？大家中唔中意睇啊？好啊，我可唔可以幫 Alex 黐個新嘅貼紙咧？黐恨嫁女團咯。嚇！冇啦！我頭先咁樣反應喎，我話黐恨嫁女團，跟住我又係有少少流露你呢啲咁嘅狀態，跟住之後阿 Paul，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主角嚟嘅喎，好嚴厲 ，no no no no， 我冇。我太高調啦！你知唔知我而家幾紅啊？我最初都係咁諗，唔係，但係我覺得英文咪 OK 咯，英文恨㗎咩恨㗎？Girls wanna drive 啊嘛，恨㗎！我會整嘅，即係希望如果第時揾到佢叫。唔係喎，其實如果係恨㗎，我 OK 嘅，我可以黐喎，好似 Honda 啲 friend 恨㗎。跟住我一係話個橙俾你，話個橙，係啊！我全家都好幸福噃。你咁多個最好食係邊個啊？我最中意食花雕蛋白米型粉。擔擔麵舉手，我覺得其實得2個啫嘛。嚇，3票喎，竟然。哇，3票擔擔麵啊！花雕米型粉舉手。Yes，4票啊！喂，1000。喂，佢2個嘅。因為盧仔話全部都好食，我全部都要嗌。同你一樣，全部都要，所有女都要，打我。